Hello，大家好，我係阿 Jo 啊。咁今日咧想帶大家就嚟到 Uxbridge 咧，就睇一個裝修完成嚇。咁咧就今次咧個裝修咧就係一個相當嚟講咧係一個細啲嘅裝修工程嚟嘅。就係我身後呢間屋啦，係一個兩房嘅semi-detached house 嚟嘅嚇。咁咧就今次嘅工程咧最主要係做呢個係廚房嘅成個廚房嘅翻新啦，同埋咧樓下嗰個 hallway 啦，同埋客飯廳嘅將佢換咗一個地板咁樣嘅啫嚇。就同埋地腳線啦，就相對嚟講係簡單好多嘅嚇。咁好嘅，咁而家事不宜遲啦，就帶大家入去睇下裏邊嗰個而家裝修完嘅效果係點樣啦。OK，咁我入到嚟間屋裏邊咧，首先嚟講就係 hallway 啦。咁 hallway 咧見到咧，我哋咧其實就幫業主咧就係換咗個 laminate floor 嘅，同埋都係換咗個地腳線啦。咁咧呢個 laminate floor 係一個灰色嘅嘅 laminate floor。咁同埋咧，其實因為之前咧嚟講係個 luxury vinyl 嚟嘅，但係咧就係淨係安到喺個即係 hallway 啦。咁同埋咧個 living room 咧就係地氈嚟嘅。咁業主咧就唔中意地氈啦，當然嚇。咁咧就想將佢換咗全部都係 laminate floor，咁同埋感覺上一致啲啦。同埋呢隻 laminate floor 其實業主就好中意顏色啦，咁我都覺得相當之靚嘅嚇。咁 OK，跟住我哋左手邊呢度咧就係個廚房啦。廚房其實變化係最大嘅，因為之前個廚房就好舊啦嚇，咁咧同埋咧就而家嚟講咧，我哋就幫佢全新翻新過啦，換咗地磚啦嚇，同埋嚟講咧，亦都係即係換過晒啲櫥櫃啦嚇，見到就係啡色嘅櫥櫃嚇，同埋係令面嘅嚇。令面嘅，俾大家睇下，咁啊容易清潔啦嚇。咁同埋咧天花嚟講咧，我哋都係幫佢咧重新批盪過嘅嚇。咁因為之前嘅天花就係咁樣嘅，見到嚇好多紋嘅。咁業主既然係將個廚房翻新嘅，咁當然係會整埋個天花板啦嚇。咁就感覺上就靚好多 modern 好多啦。咁我哋再睇睇咧，咁呢度咧就係有個洗衣機啦、洗衣乾衣機啦。咁因為業主就唔中意入櫃嚇，感覺上咧咁樣去比較方便啲，係去洗衫啦。咁同埋咧，咁個 boiler 原本咧就已經起到啦。咁但係我哋加翻個即係高身櫃去包翻住佢啦。咁呢度咧就係成個台咧都係一個見到係個紋咧好靚嘅，即係喺個淺啡色紋嘅一個石台，係一個 course 嚟嘅嚇。咁感覺上咧襯翻呢個。即係嗰個櫥櫃嘅顏色咧，我覺得相當之靚。咁咧就咁咧呢度咧就一個星盤啦。咁咧同埋咧有留意咧嗰個後邊嘅 splash 咧其實係個瓷磚嚟嘅。咁咧個瓷磚咧就係帶少少啡金色嘅紋嘅嚇。咁效果相當之突出嚇。咁咧同埋襯翻啲 LED 燈好靚嚇。咁咧我哋睇埋啲櫃啦嚇。啲櫃咧其實都係裏邊就係 grey 顏色嘅，即係灰色嘅。咁咧其實個櫥櫃個 storage 咧都幾多嚇。咁咧亦都呢度咧就係有個煮食爐啦，係個 Bosch 嘅induction 煮食爐啦，同埋而家有個 oven 嘅，都係 Bosch 嘅嚇。咁咧亦都上邊有個 Bosch 嘅一個抽氣扇啦。咁呢個咧其實咧個抽氣係即係抽翻出去嘅。見到上邊我哋加咗個即係加個收息條咧，就將佢遮咗。本來有個喉嘅，係出去嗰度有個出口位嘅嚇。咁我哋都修飾咗，咁效果相當之靚嘅嚇。咁咧同埋咧呢度嚟講咧就係有啲櫃啦咁亦都係一個豉油架啦。因為咧業主好中意個豉油架嚇，佢想有一個豉油架可以擺豉油。原本咧個設計咧個豉油架係呢邊嘅，咁後來咧業主就要求咧，不如即係唔想近翻個 oven 啦，咁所以就搬咗個豉油櫃喺呢度啦。咁效果都係非常之好啦嚇。咁同埋咧呢度上邊咧都係一啲都係一啲櫥櫃啦，可以即係擺嘢啦嚇，擺下啲即係罐頭或者係啲麵咁樣啦。咁呢度咧就有一個好大嘅雙門雪櫃。咁其實咧雙門雪櫃其實呢個廚房就比較相對嚟講個雪櫃比較大啲嘅。咁我哋問嗰陣時咧都初問你真係要個雙門雪櫃？佢話係啊，我真係好想要個雙門雪櫃。所以無論如何咧，佢都要即係可以個雙門雪櫃可以擺到入嚟。咁之前咧我哋都要量度下 make sure 可以搬到入嚟咯嚇。咁咧同埋你見到呢度咧
頭先我問阿師傅點解要整咗個咁嘅嘢，咁佢話冇啊，因為佢咧擔心咧，即係會係碰到個牆啊，所以咧幫佢加咗呢個咁嘅嘢。咁佢之後咧，如果係想加翻個膠咧，咁啊都可以由得佢自己做啦嚇。咁啊，但係你見到我哋都好細心考慮，即係唔驚，即係擔心撞花個雪櫃咁樣啦，係咪？跟住我哋再入去咧，就係個客飯廳啦。嗱，客飯廳咧，其實個 size 相當唔錯㗎，都有成接近250尺咁樣。咁咧同埋咧都分明嘅佈局，因為好似呢度嚟講咧就係個客廳啦，而嗰邊嚟講咧就可以做飯廳。咁而之前嚟講咧個客飯廳係鋪咗地氈嘅。咁當然地氈嚟講就即係冇咁即係打理嚟講就冇咁方便啦，同埋亦都係業主係一個比較年輕人啦，咁亦都唔中意係地氈喺個客飯廳嗰度嘅。咁所以咧佢就要求我哋咧就喺度咧就幫佢換晒一個地板。咁我哋咧就建議係換呢個 laminate floor 啦嚇。咁亦都係呢一隻咧 laminate floor 俾大家睇下咧，就係一隻 quick step 嘅一隻防水嘅laminate floor 嚟嘅。個 texture 摸落去都其實幾似真木㗎，同埋你見到佢啲紋咧都係做得好真咁樣嘅。咁可以望落去咧效果咧都幾好，同埋佢係帶少少grey 即係灰色咁樣嘅，都而家係比較流行嘅色調啦嚇。咁同埋咧，我哋亦都係幫佢換咗咧個地腳線嘅。之前嘅地腳線係比較短啲啦，同埋因為做呢個 laminate floor 咧，如果想做得靚嘅話咧，最好咧就係拆咗個地腳線，去將個地板咧都係攝埋落去個地腳線嗰度咧，咁啊就最靚仔啦嚇。咁所以而家嚟講咧，我哋而家做咗咁嘅即係因應業主亦都係同意啦，咁我哋亦都係做咗呢個幫佢做咗個即係嗰個地腳線啦嚇。OK， 咁啊基本上咧，我哋就睇晒呢個下邊嗰層噶啦。OK， 咁頭先帶大家咧就睇咗呢間位於 Uxbridge 嘅呢個工程嘅完成嘅效果啦。咁但係嗰個點樣咧？我自己本人咧就好中意咧個廚房啊，因為咧個廚房咧可以睇到咧佢嗰個廚櫃嘅顏色咧係相當之靚嘅，喺今年咧比較流行咧一隻咧係啡灰色嘅廚櫃。咁咧其實就係今年 Howdens 一個新嘅顏色嚟嘅嚇。咁過往嚟講就可能比較興一啲灰色啦，同埋之前而家嚟講都係比較流行一啲綠色啦。咁其實咧灰啡色咧其實係嚟緊咧都係一個流行嘅顏色嚟嘅。咁業主亦都好中意啲顏色，同埋咧佢係揀得 gloss 嘅。gloss 咧有個好處就係容易清潔啦，同埋嚟講襯翻一個即係一個白色嘅石台面啦，咁就效果相當之靚嚇。咁其實業主見到咧，其實佢都相當之滿意而家嗰個廚房嘅嚇。咁亦都有唔少人問我哋啦。咁見親你哋都係做一啲好大嘅工程嘅喎，都係全屋翻新啦，同埋呢個擴建加建咁樣啦。咁其實你哋知唔知啲細工程咧？其實我哋係接細工程嘅。好似今次呢個為例啦，咁我哋最主要都係做咗一個廚房嘅翻新啦，同埋換咗呢個樓下地下嘅地板嘅啫，同埋地腳線咁樣啦。咁所以相對嚟講，我哋之前嘅工程嚟講，呢個係比較細啲嘅。咁我哋咧亦都係歡迎咧，如果係有客戶咧就想揾即係一啲比較揾我哋做一啲細型啲嘅裝修咧，其實我哋都無限歡迎嘅嚇。咁咧就今日咧我哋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咧，就可以 like 啦、share、subscribe 我哋嘅台嘅。多謝晒，拜拜。我哋喺倫敦、曼城、利物浦、伯明翰提供全面嘅物業管理服務，亦都有幫助海外嘅投資者喺英國置業。如果有興趣嘅話，歡迎你 WhatsApp 或者係上我哋嘅網站或者電郵我哋去了解更多嘅資訊。